Hello 啊，今日係呢個9月29號，咁啊 update 下，咁啊因為上一次我哋將空單咁喺度停啦，咁之後佢就喺呢個位置繼續向下啦，咁繼續向下咧就差唔多去到我哋之前畫嘅108000個位置啦，咁嗰度星期六日咁啊做咗個盤整，咁盤整咧就見到佢呢度有3支陽燭向上啦，咁之後佢點睇咧就唔係即係之後佢點走咧，我今日就唔係主要係想分享呢個睇法，反而係想講咧呢個位置其實即係依家嘅究竟會唔會去追多咧？即係呢個位就會唔會做多咧？咁答案我係唔會嘅。如果以前嘅我咧，就係見到佢收窄啦，咁跟住然之後就會去做多啦。咁但係就變咗咧好多時咧，嗱你今次係見到佢真係爆上去啦，咁但係以前有好多時係點咧？就係咧喺呢個位置盤整爆到可能呢個位，咁就向下又跌翻落嚟，跟住就向下繼續撐。咁依家我就呢個位置唔會去做多啦。咁因為咧呢度咧其實係一個摸底嘅一種多單，咁啊比較偏左側交易㗎。咁見1小時啦，同埋4小時，其實